好打咩？好打，幾多個啊28。哇，咁打！好啦，好打。要揾地方拉線啊！打5分鐘已經手痛啦，真係。上次打咗2個鐘冇可能得。你大啊！即係得背心嗰啲啊，黐線，肥咯，肥普通嗰啲衫立住咧唔舒服。手瓜健身冇有呢啲肥肉。啊！琴日你揸起接觸啊？佢俾人放飛機。都俾人放飛機。條友話唔記得咗 book 咗，因為原本佢 book 咗2日，星期日同星期三。哦。又係咩嚟？我唔話。佢唔知啊。攞咩嚟啊？我知啊，阿生哥啊。唔係，其實嗰陣時候我唔知佢俾人放飛機。打隻乜嘢啊？打，仲有啊。係咪伊斯蘭打？我伊斯蘭打。即係 box 打嘅。即係話伊斯蘭打嘅啫。即係如果你而家攞翻上嚟 set box 簡直係。唔係，但係而家咁揮咧，佢個頭重過佢喎。咁唔同，你真係打人唔同啊嘛。唔係，但係成塊牌攞上去個重量 set box 輕啲咯。你個飛上嚟係步因為你一個大卡就細框，你 set box 低上去一定大啲嘅。唔係，同埋佢側邊啲位都係有啲破風嗰啲。係最緊要個框細啊嘛，你框細就揮大，封鎖晒。細少少咯。第一個先好差好遠㗎。所以set box 雖然係重，但係其實佢揮起上嚟都仲快。係啊 set box 其實揮速幾快。所以我話打中打9個步2分鐘，好打喎，9個步2。打都 OK 嘅，係轉手嗰陣時候轉得唔好，但係我覺得係關我冇擦底膠事，我未擦底膠。太粗，我而家攞呢支嘢，我呢動作收唔晒，打得好大。尋日先同嘉希喺度練呢個平抽檔，攞呢塊嘢，攞呢塊嘢嚟練。但係其實呢塊嘢平抽子係好打，好通手啊，好撚通透咯。啲上手難打。唔係下手先難打。唔係我打唔到佢上手，中下手我都仲可以打。中下手我打唔到。哇！上手殺極，即係咩？我其他拍晒。呢塊嘢下手超唔通透喎。冇下打啦。要波呢點講？你唔係有翻少少？拎慣咗4U 啊嘛。屌你速度打3U 咪即係差唔撚多。3個月啊，低定7個我哋。睇你食屎啊！你嘅。啊！俾塊4U你啦。係你知唔知真係6蚊，我清一色65啊而家。見到啲卡我就覺得手痛啊！又係28。係啊，唔係應該跌晒磅，呢條嘢拉咗3個月。不過65好似幾好控。65係好似幾補過。佢都冇嘢可以接。即係28。佢本身由到尾都冇彈過，又點會有嘢可以接啊？啱我，呢啲窮撚。有關嘅咩？咪拉少啲線咯。拉嚟拉去都係。而家拉6好開心。我啲3支打咗2個月啦。我1支打咗3個月喎。你睇下未起花㗎。我同一支操死佢3個月啊講緊。未起花。不過唔係人人頂得順個打感有分嘅。落拉波都彈到喎。啲波唔係好快嘅。而家目前打緊呢啲波唔係好快。好打好打。我想入多塊。好。而家出去買一支咯，加急穿線1個鐘內攞。跟住過嚟打最後半個鐘啊！可以啊。大陸線走線都好勁。
嗰陣時候冇走先正常嘅，你打多踢段滑板一定走線。多啊！我都滑板踢斷啊！你打完一定會走線嘅，踢段滑板打完。而家磅都30幾磅打落去都係走。我諗音唔係嘅，個個都歐進賽嘅。我當師傅大話晒啲人。打波原本就係要令對方打唔到波啊嘛，要令對方打唔到波就係要打啲佢難接嘅波啦。下下都送去佢手喎。好啊！我同你打咪下下送去你手啊！可以啊！你幾好，下下都升俾你晒。好啊！執落去，咁就發平倉㗎啦。哦，實練，跟住買新牌啊！當然有啦，斷咗線，斷咗線，拉嗰條線就得啦。你買個塊新嘅咪都得。冇咁啦。我嘅責任就係叫人買新牌。你有冇提醒我？啊？你有提醒我咩？唔緊要，我睇人使錢好開心，唔使有提醒我。都係有睇人使錢㗎。特別係新年嗰陣時，最中意睇啲傻仔喺嗰個海邊嗰度買煙花嗰陣都。佢哋講大佬，而家仲有得玩咩？有。我嗰度佢會限定一啲區域。哦，我鄉下嗰度冇得放，即係冇乜地方可以買咯已經。即係之前你成間鋪點樣？上平幾多？上平再搭半個鐘車入去。喺鄉下地方應該做得好快。但係嗰度未發展，但係佢都又多規模，佢都近深圳。嗰啲珠海呢啲都會，即係喺沿路海邊嗰度，同佢路一帶都。哦，我去過2、3次珠海。限定啲區域俾你放。嗰咩日月貝？係啊。日月貝嗰邊就冇㗎啦，但係再過少少咪會俾你放咯。第一次去覺得幾震撼，即係幾多嘢睇。